拍個視頻記錄下生活先，唔好淨係睇相，要睇視頻嘅。5月13號星期二，2025年2點半啦。我想3個雞髀啊！3個雞髀啊！係啊，阿公唔食啊，個個唔捨得食，俾晒你食啊！嗌2隻雞、4隻雞髀，呢條友仔食3隻雞髀。睇下舅父都冇食過啦。跟住外母，跟住大爺，阿麗姐，我老豆，仲有我，仲有自己冇錯，我一定記得拍自己。我哋嚟到呢度係呢度邊度？恩平呢個恒大溫泉門口出嚟500米有間乞衣雞飯店。梅路飯店啊！呢度有，影埋呢個牌啊咁啊！梅路飯店，哇！而家飲呢個脆羅非魚湯、羅勒湯好正，個個都有咁2碗湯。你睇下嗰啲渣多嗰啲湯啊！即係呢個就係我外母食完有揾翻初戀嘅感覺，唔係初戀嘅感覺就我講嘅。佢話呢一隻咧就係童年嘅回憶。佢話嫁之前食過1次之後就再冇食過啦。7幾年食到而家。7幾年食完之後就到而家啦。梗係啦。不得了。7幾年嘅時有苦茶雞。喂，咁你抵讚啊！帶佢哋嚟食嗰啲回憶童年。呢隻就係梅乜嘢啊？嗰時我哋有睇個牌先。做咗啲苦啊，你曬苦下。梅路老牌八角雞就係呢隻啦。都好味嘅，但係對於我個人嚟講啊，有少少偏鹹，同埋啲雞有少少乾柴嗰啲。有冇有？都好味啊！我外母中意就得啦，最緊要你哋滿意。兩隻都好味，大家有先到喎，有死食。嗱，價錢表喺呢度啦。嗱，跟住價錢表就喺呢度啦。跟住仲有買咗幾桶油，得3桶油俾我哋買晒。哇！就係呢個啦。連我哋嘅大姨媽都話呢個油啊，又香又抵啊！18蚊1斤，1桶10斤，10個餸而家上咗一半。阿小鳳嚟啦！哎呀，不得了啊！哇！嗱呢度，呢個雞條又扇骨又黃鱔骨再加雞血炆呢個韭菜，哇不得了啊！呢個壯陽補腎啊！哇！你睇下嗰啲殼，你睇下嗰啲殼。嗱呢個飯煲咧，我老豆同我外母見到噶啦。呢個後生仔咧，佢要揾隻筷子，不停咁喺度轉9981圈。先至能夠整到呢個飯出嚟嘅。要攪一攪佢先好。係啊，炒一炒佢先。喂，哦，自己炒啊？炒嘢我唔係好叻喎，你炒啊？好啊，唔該。你炒。唔該晒。嗱，我特登叫咗佢今日呢個黃鱔咧，就唔好切粒，用台山做法，用手撕，一條條啊，而家見啊。加大咗啊！加大俾我呢一次加大。係啊，好靚。阿麗姐啊，尋日食咗3碗飯，唔係呢個3碗湯。兩個3碗。跟住呢個3日唔食飯嘅，今次食咗3碗飯。呢個。嚟，我都未影。好靚。嚟，唔緊要，唔係有陣時你手機自己照片，你哋自己撳出嚟俾人睇方便啲啊！到時嗌你揾翻個群出嚟，你又唔記得。算啦，我不先，唔好意思。唔好咁講，你有功勞㗎嘛？啱啱炒咗咁耐，梗係你食先啦。我入去影下廚房先。我哋睇下個廚房係點嘅先，睇下啲廚房佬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小鳳啦，小鳳好，辛苦晒。呢個鳳巴，你好，哇！脆羅非魚嚟啦，我脆羅非魚嚟啦，哇！不得了啊！
仲有小鳳嘅老母、大鳳嘅老婆。嚟，阿嫂，記錄下。啊，你睇下哇睇幾影？呢3隻都係我哋㗎。係啊，3隻啊。哇，辛苦你，辛苦你，辛苦你。睇幾影？3隻雞啊！哦。哦。嚟啦。啊哇！好靚啊！不得了啊！嚇，係啊。不得了，不得了。慢慢慢慢。嗱，我哋上次嚟咧就係呢間萍香流農家菜啦，今次嚟就嚟喺對面呢間梅路牌，我哋2台車。哇！就係呢間餐廳啦。咦，咁多香港人喺度食飯嘅？喂，你好你好。喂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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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睇就知道好味啦。係好味。 3個雞俾你食咗。我試我哋話洗手都要阿媽陪。嚟，返去唔好理佢。我陪佢老味。佢冇計啊！點解出菜時間耐啲咧？我入到廚房影佢哋，真係要逐個菜整㗎。冇啊冇啊！好啦，2025年5月13號錄到呢度啦。春春，再見，拜拜，再見你，拜拜。好唔好？再見再見，拜拜拜拜，錄。飯都未食晒。欣賞嘛。好嘢好嘢。到時阿龍個女朋友睇到，我唔制，我又要去嗰度食，你要帶翻我去嗰間餐廳度食。你家姐唔食飯都食咗3碗飯，我要去翻嗰度食，係咪？我哋車咗未啊？再見，拜拜。我車嘅側邊面板有，有時間嘅。